大家好，又到咗煮晚飯嘅時候啦。早兩日呢食咗個臘味炒椰菜果，嗰日呢就切片，今日我就切絲炒絲。今日我就配嗰個雞絲嚟炒啦。嗰啲雞肉呢，切得佢一條一條，然之後呢放啲生抽、老抽，幾粒鹽啦，少少鹽，同埋少少白糖，少少油，同埋酒，稍微醃咗一下，醃一下佢。跟住就炒咯，椰菜果千祈唔好誤會喎，佢又唔係話係生喺樹上邊，又唔係生喺泥土裏邊，佢係生喺泥土個上邊咁樣，一棵棵好似椰菜咁樣，一棵棵咁生。不過呢，佢就一個果一個果咁，又係咁啦。薑蒜起鑊啦，多數都係咁樣噶咯，炒嘢。跟住放啲雞絲落去。呢次我一齊放落去炒啊！加返少少水，一齊煮熟就得㗎啦。而家再放返啲鹽啦，再放返少少糖啦，好快得㗎啦。好啦，得啦，跟住放啲蠔油落去。撈兩下就 OK 啦。OK， 熟啦。OK， 加返幾條葱落去。涼晒，又嚟試下先。椰菜果點炒都好食。同埋呢，如果你買返嚟嗰個椰菜果呢，係覺得佢老嘅話，切絲好啲。切絲呢，因為入邊佢嗰啲 fibre 呢，你已經係cut去洗，冇咁老覺得咯。Good， 好食，真係椰菜果。我覺得佢點炒都好食嘅，真係。大家見到不妨買返嚟試炒嚟食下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. If you like this video, please subscribe to me.
拜拜。